大家好，你個飛紙笑蘇花未啦？我呢啲係2月28號燒花嘅，依家咧望去黑蚊蚊啦嚇，依家睇下睇燒壞冇啫，搖搖睇嘅嚇，嗱嗱嗱嗱，誒黑蚊蚊，誒仲有未甩晒，哦呵，大粒全部甩晒啦，哦呵，哦呵，一燒了就冇俾飯你食啊！幾日嘛？燒了就冇俾飯你食啊！冇俾飯乜我食，燒料你冇牛腩粉食呢嚇？燒了冇俾飯俾你食啊！哦好，係甩好多喎。好啦，哦，嚟啦嚟啦，黑蚊蚊啊，殺殺。拉了嗎？哦好，哦好啊，哦好，哦好，哦好，難搞哦，有點怕怕哦。牛腩粉都冇得食啦嚇，如果甩晒，甩晒又打，冇俾飯你食啊！冇搖啦，唔好搖啦。搖甩我都冇，係我搖甩個。